呢度係車公廟站嘅深鐵匯坊，我哋食。哦，呢度個 menu 都幾豐富嘅，最出名就係佢哋個雞撈起，因為係佢哋朋友請客，所以一嚟到佢哋已經嗌晒嘢食啦。撈起撈起，一撈豐盛水起，二撈大吉大利，三撈財源廣進，四撈四季平安，五撈五福臨門，六撈六大順，七撈七星高照，八撈八方來財，九撈長久久，十撈全十美，最老闆撈得豐盛水起，撈財源廣進，好，這邊慢用。好，謝謝。我哋依家食完飯去邊啊？十畝地，十畝地咩嚟㗎？好多食嘢咯，行街啦，好多龍仔龍女啊！好多靚仔靚女。